家咧，我哋進入咗第一個部分啦。點解要咁樣介紹咧？因為呢度公園真係其實幾大。第一部分嘅主要介紹係啦，因為每年嘅5月中開始啦，到6月頭咧，就呢2個星期度咧，就喺 Edmonton 嘅 Spray Park 咧，陸陸續續咧就會開㗎啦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啦。嗱，呢個咧係大約有個小朋友嘅玩水區啦，遠少少，同埋呢度咧好多啲圈圈啊，咁啊都夠玩㗎啦。因為點解你要嚟 Spray Park 咧？一來咧可以一來免費啦。我哋去埋第二個區先。第二個區咧，係啦，記住你哋一定帶埋車仔嚟啊！第二個區咧係有得玩爬石嘅，係啦。呢一度咧，可能就比較大少少啲小朋友，其實都唔關事。我發覺咧，呢度最緊要咧有個伴啊，或者有同其他小朋友一齊追。嗱，呢度咧個公園咧，呢一個嘅石嘅區咧係有得玩爬石噶。係啦，同埋另外一個好處咧，你知唔知喺個 Spray Park 隔離咧？但係玩完水咧，又係咁熱咯喎，咁你成身濕晒點算咧？上住架車，係啦，啲小朋友就會着翻件衫走過嚟呢度玩，咁嗰件衫咧慢慢就會乾啦，係啦。我話點解介紹呢個 park 咧？第一咧就係當然有得玩水啦、玩石啦。咁啊乾完之後咧，唔係呢一度咧，可能你都會哇，或者嚟大半日啦，或者嚟個上晝啦。咁點咧？係有地方坐嘅。嗱，啱啱已經聽到小朋友喊，而家都未到星期六啊，星期六日仲多。後邊咧係有個湖嘅，同埋呢度咧係大到咧。係啦，你帶3隻狗，如果你有啊，都可以帶嚟呢度。係啦，我有好多啲凳咧。嗱，而家仲有位啊，我唔擔保星期6日。係啦，星期6日後邊。好啦，咁我影下前面呢個先啦，仲有第二部分嘅公園。嗱，呢度啦，係第3部分啊，係嘛？第3部分呢個公園咧就係有普通啲啦，有上滑梯啊，呢個，但係你都見到嘅比較右邊呢度咧。個上滑梯細啲嘅，係啦，就俾啲細嗰啲啦。因為呢度啲公園設計咧，其實都幾好嘅，係有一部分咧，你見到係特別俾啲細。嗱，呢度咁高咧，通常就俾啲起碼6、7歲，係啦，應該6、7歲啦，1、2年班啊嗰啲咁啦，係啦。點解而家今日好似你見到好似冇乜人咧？因為一來咧就幾熱啦，所以個個去晒玩水；二來係未到星期6日嘅。星期6日我都唔敢嚟啦，應該太多小朋友啦。係啦，呢度你睇都幾多個上滑梯嘅，起碼都玩到成一個上晝嘅起碼。好啦，咁我嚟到呢一區第4部分喎，玩完水未夠，食完個 lunch， 下晝仲有氣力咧，就可以玩埋呢度。呢啲就比較大啲啦，呢啲我發覺就係嗱，又俾可以有手玩嘅。係啦，呢個都幾得意啊！但係我唔知佢哋點樣玩，佢揾到個方法玩㗎啦。其實都係啦，呢隻係啦。咁呢個公園咧，見到前面啊，係啦，影多少少啦。即係如果你當係嗱有個爐嘅呢度咧，呢度個郊野公園咧，如果你哋就係唔想齋帶三文治咧，你都可以帶下啲嘢嚟燒啦，燒腸仔啊都好。係啊，呢度個湖景幾靚。咁啊，揾咗個靜少少嘅角落頭，因為呢度真係今日熱水啊嘛，玩呢個千秋。嗱，呢隻千秋咧喺呢度都幾特別，飛碟千秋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就介紹第一個公園啦。咁啊，遲多幾個星期咧，陸陸續續都介紹多啲地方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或者暑假如果有朋友嚟探你哋啊，都可以同佢哋一齊嚟玩嘅。一日都幾舒服。好啦，下次再見。